好嗱，跟住咧就會同大家講到呢個2012年嘅第28條 MC 啦。嗱呢條咧你見到咧佢個答對嘅百分率47%咧，又唔係特別低嘅。不過話俾你聽，呢個咧已經係2012年啊第一屆 DSE 入邊咧，咁成年36條 MC 已經係合格率最低嗰條都47%。咁好老實講，因為第一屆啦，咁考評局都唔敢亂咁玩嘢，都唔敢出啲太過奇怪嘅情況出嚟嘅。咁所以第一屆嗰啲題目嘅合格率全部都好偏高。好啦，咁我睇啦，呢條咧係關於有機化學 （organic chemistry） 嘅題目。咁首先俾咗一嚿嘢你呢個 compound 啦，咁你就唔識㗎。咁佢就問你4句就關於呢個化合物咧，咁4句就邊句説話係啱啦，非常直接嘅。咁我一齊睇㗎啦噃。咁首先第一個咧，佢就話呢個化合物咧，佢就不會展現咧一個叫對應異構嘅，佢話會用 does not show 啦，一個叫 enantiomerism。或者我哋叫 optical isomerism 啊，即係嗰個對應異構咧，即係嗰個叫旋光異構。即係呢嚿嘢佢話咧，應該就係冇旋光性咁樣嗰種噶啦。嗱，咁我哋話其實點睇佢有冇呢一個對應異構嘅現象嘅咧？其實最重要就係話呢個化合物咧，大家要睇下佢裏邊咧有冇 chiral center， 即係嗰個叫手性中心或者叫 chiral carbon 手性碳啦。好啦，咁手性碳其實點睇嘅咧？其實就係話你要有個碳carbon atom 碳原子，咁啊然之後呢個碳咧一定要楞住4條單鍵嘅。4個 single bond 一定係4條單鍵嚇，咁然之後咧，佢4邊要楞住4嚿唔同嘅嘢，即係4邊楞住嘅嘢都要有少少分別嘅。咁呢種情況咧，我哋就會話中間呢粒碳咧就叫做 chiral 啦，就叫做手性。咁我哋就會打粒星俾佢嘅。OK， 咁就叫做手性嘅中心。咁佢有粒星星咧，咁佢先至有可能會出現到呢一個叫所謂嘅對應啦。OK，enantiomerism 嘅情況，咁佢同嘅鏡像就會搭埋啊，咁樣嗰啲嘅情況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就咁望翻呢一個化合物，你覺得佢有冇 chiral center 嘅咧？咁好簡單嘅啫，其實一睇，我相信啲有經驗嘅同學都知㗎啦，係有嘅，而且就唔止一粒添㗎。喺邊度咧？我哋一齊試下揾啦。咁一個咧就喺呢度啊，呢粒 OK。然之後另一個咧就喺呢度嘅呢一粒都星星嘅。嗱，我哋咧試下將佢畫翻成個結構清楚啲 show 翻出嚟，因為佢而家呢個本身俾你嘅咧就叫做 skeletal formula， 我哋叫做骨架式。咁啊收埋晒啲波咧，就等你睇起上嚟咧就可能係冇咁清楚嘅。咁啊試一試啦咁樣。咁啊首先咁啊由最左邊畫起 OH， 咁有個 C。嗱咁啊跟住咧又照跟翻佢嘅啫，係嘛？嗰啲轉彎位咧就係嗰啲碳嚟㗎啦。好啦，咁啊翻出嚟，咁啊然之後咧，大致基本上畫咗咁。嗱，咁但係大家留意，記住咧，最尾咧一定要睇清楚咧，每個碳原子，每個 carbon atom 咧，一定係要有4條棍嘅，一個 C 一定要有4條 bond total，咁先至叫做滿足到佢先至 fulfill 嘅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你見到有啲碳咧，其實佢係得2條棍啊、3條棍嗰啲咧，係咩意思咧？其實佢係呢啲位咧係隱藏咗咧有啲 H 喺度咧，佢係本身冇 show 到出嚟。咁所以咧，你畫翻完整個結構出嚟嘅話咧，咁你要補翻啲 bond 俾佢嘅。嗱，總之你見到啲碳咧未夠4條棍，可能呢個得3條咧，咁即係話其實佢本身應該仲有1條棍冇畫到，咁啊第4條，咁係個 H 嚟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呢度咧我哋慢慢補翻咧，最尾咧出翻成嚿嘢個結構咧 ，OK 就係咁嘅樣啦。嗱，咁至於我哋頭先 highlight 咗係有星星個 chiral center 喺邊度咧？一粒就係呢個，另一粒就係呢個。咁大家就會見到咧，其實好清楚。咁嗰個碳原子4邊4條單鍵啦，咁楞住4抽嘢都有啲分別嘅，4邊都唔完全一樣。咁所以呢兩個咧就係所謂嘅手性碳。嗱，咁我哋頭先提過咧，就係話只要個 compound 入邊有一個 chiral center， 有一個手性中心都好啦，咁佢都係會有咁佢都係會出現到呢一個叫做 enantiomerism 一個對應異構。OK，咁如果佢多過一個咧，都一定有機會出現到對應異構嘅。咁所以咧就唔係冇可能啦嚇，有機會出現啦。咁所以佢話不會嘅話咧，咁呢個説話應該就唔成立啦，因為有機會出現啊嘛，而家 OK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再落去 B 啦。佢話呢一個咁嘅 compound 啦，佢話個 molecular formula 個分子式咧就將會係 C5H6 跟住就 O4。咁你又覺得啱唔啱？嗱，講真，頭先我都畫埋成嚿出嚟咯，咁你咪即管數下咯，係嘛？咁啊試下數，咁啊碳嘅數量1、2、3、4、5 C5 啦，係嘛？咁啊跟住 H 嘅數量係幾多咧？自己又數下噶啦噃。咁啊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喂 C5H8 啦。咁啊即係話佢又錯。嗱，呢個咧應該係數翻出嚟就係 C5H8 就 O4，咁所以咧 B 嗰個咧
都錯咗啦。嗱，咁好直接嘅啫，講真。好啦，咁啊然之後 C 佢就話呢嚿嘅化合物咧，佢就有一個叫做銅嘅基團啊，有一個叫做 ketone 嘅叫做 functional group。嗱，咁又啱唔啱咧？咁樣亦都係非常簡單啦，因為 ketone 個結構係點㗎？大家試下諗下，銅啊，咁咧個要求就係咧嗰個 functional group 咧就係 CO double bond，CO 雙鍵。咁不過咧就唔係咁簡單㗎，畫完個 CO 咧，大家就要再睇埋咧，你叫得佢做銅咧，佢有個要求就係個 CO 嘅鍵咧，佢左右兩邊都係要楞住啲碳嘅。嗱，講多次，一定要係個 CO 雙鍵啦，跟住佢左右兩邊都係要直連住啲有碳嘅嘢。嗱，呢度可以楞住一個 C 嘅，譬如就咁 CH3 咁樣又得，或者你可以楞住一抽10幾個碳都得。但係總之個要求就係兩邊都要直接連住嗰兩個係 C 嚟嘅，好唔 OK？咁所以大家望翻上邊呢一嚿嘢又有冇呢？嗱，唯一你覺得有可能似少少嘅，咁基本上都係呢個位嘅呢個 CO 喺度啦，係咪啊？咁佢係咪左右兩邊都係楞住碳啊？OK， 唔係噃，佢其中一邊係楞 O 嘅喎。嗱，咁所以咧好明顯呢個唔係 ketone啦，呢個係咩嚟㗎？你應該個計法係咁樣 COO 成嚿計晒，呢個個 functional group 我哋叫做 G 啊。OK， 我哋叫做 ester。OK， 咁所以就唔算係 ketone啦，咁所以亦都好直接地知道答案 C 都係錯啦，咁得翻 D 嘅啫。嗱，咁最當然個答案剩低佢嘅冇得揀啦，定係 D 啦個答案。咁但係咩嚟嘅咧？佢就話呢嚿化合物係可以俾 CR2O7 呢嚿嘢係氧化嘅嚇，可以俾個 dichromate 咧係 oxidize 到佢。嗱，咁首先我哋話呢一課書我哋學咗好多個唔同嘅 Allchem 嘅反應啦。咁啊當中咧 redox 氧化還原咧都喺呢一課嗰度咧就有關嘅，即係啲反應係氧化還原嚟嘅。咁啊 K2Cl2O7 就係一個好常用喺呢課見到嘅氧化劑，咁佢可以氧化到乜嘢嘅 functional group 乜嘢官能基呢？咁我哋今日好快脆同大家咧攞出嚟講一講。嗱，第一種情況就係佢可以咧氧化到咧一啲嘅醇嘅一啲嘅 alcohol 嘅。咁但係大家留意咧，醇咧喺呢課書咧，你唔好就咁話 OH 嗰啲就叫醇喎。咁啊酒精咧，其實我哋會再細分咧3種，最基本咧就分為呢個叫做 primary 1級醇啦。咁啊仲有一款咧就叫做2級醇 secondary 啦。咁啊仲有一種咧就叫做tertiary 3級醇咁啦。咁啊級數唔同會影響到個反應。咁如果你講 CR2O7 呢個氧化劑咧，佢又可以氧化到呢一個叫做 primary 嘅 alcohol 1級醇。點為之1級咧？好簡單，咁就係話你要睇下個 OH 隔離直接連住嘅嗰粒 C 呢個 OK。如果呢粒紅色我圈住呢粒碳，佢隔離楞住一抽有碳嘅嘢，咁就叫做1級。個 R 係解有碳嘅嘢啦 OK， 1個碳又得，20個碳又得啦，都叫一嚿嘅。咁啊，如果佢楞住兩邊都係 R 嘅，有2個 R 有兩邊有碳嘅，就叫2級。如果3邊都係 R 嘅話，就叫做3級。好啦，咁我哋話如果你係呢種1級醇 primary alcohol 嘅話咧，咁如果你加呢一個叫做 K2CR2O7 呢個叫做酸化嘅重鉬酸鉀俾佢啦，咁佢可以氧化。咁啊首先咧就會變成咗呢一個咧叫做醛先嘅 aldehyde。OK， 咁啊跟翻嗰個位俾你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咧留意 aldehyde 醛咧其實都可以再俾人氧化上去嘅。嗱呢嚿嘢咧之後佢會再俾 CR2O7 咧就再氧化上去咧，咁佢最尾咧就可以變做酸嘅。嗱咁所以咧嗰個反應咧其實係有2節嘅。好啦，咁啊除咗1級嘅醇同埋呢一個嘅醛咧 aldehyde 之外，咁仲有冇其他人可以俾佢氧化咧？仲有一個，咁就係醇咧，另一款咧俾多個咧就叫做 secondary alcohol 啦，2級醇啦。咁啊2級咧其實都可以氧化到嘅，3級就冇得氧化啦，2級就仲可以嘅。咁啊呢個2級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又係 K2CR2O7 咧又可以氧化，咁但係今次氧化咧就淨係最多出到呢一個咧就係 ketone。出咗個銅就停㗎啦。嗱咁所以咧最尾歸納晒啦，嗰個K2CR2O7 咧可以氧化到嘅人咧，咁基本上有3種嘅，一係就1級嘅醇啦 primary，一係咧就2級嘅 secondary alcohol 2級醇，咁一係咧就 aldehyde。咁呢3個人咧係可以同 K2CR2O7 咧起呢個氧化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望翻佢上邊嗰個化合物入邊有冇呢一啲咁嘅 functional group 啊？是但有一個都得噶啦噃。咁好明顯咧係有噶，一睇落去咁啊會見到頭先咧呢啲位咧有啲 OH 喺度嘅。咁你自己望翻清楚，譬如最左上角呢一個 OH 咧，咁你對翻呢個先。咁咧佢就淨係得一邊有碳啫，另外呢邊呢啲咧係楞 H 噶嘛，咁所以呢個咧就係1級嘅 primary， 咁所以可以俾 CR2O7 氧化到啦，係嘛？已經啱咗啦。咁同埋咧下邊呢一個咧，你見呢個碳咧上
同埋右咧兩邊兩個碳啦，咁呢個就係 secondary 二級，所以呢兩個 OH 各自都可以俾個 dichromate 咧氧化到上去嘅，咁所以咧個答案就係 D 貨多啦。